今集我想同大家分享下一間 micro brand Revlon 出嘅兩隻錶啊。第一隻錶可以話係一隻 Tiffany 面嘅 Submariner 樣啦，而第二隻呢，就似一隻平民版嘅帝陀 BB58。我會攞呢兩隻錶同我隻勞力士 Submariner 做個對比啦，同埋我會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我最近賣咗我嗰隻藍面 BB58，同埋我會話俾大家聽我最後賣咗幾多錢。咁我哋講翻 Revlon 呢兩隻手錶先。咁其實 Revlon 呢間公司呢，出咗好多唔同嘅錶款嘅，而我最中意嘅呢，就係佢哋嗰隻 Hex Mariner。Hex Mariner 呢一個錶款有兩隻 size 可以俾你揀啦。咁我深藍面呢一隻呢，就39mm，而 Tiffany Blue 嗰隻呢，就42mm。咁點解呢一隻錶個錶款會叫做 Hex Mariner 呢？個原因係因為呢一隻錶嘅靈感呢係來自勞力士嘅水鬼系列啦，而 Revlon 呢就自己加咗佢哋自己嘅六角形設計落去隻錶度。咁由於六角形嘅英文係叫做 Hexagon 啦，而水鬼嘅英文呢就叫做 Submariner， 所以將兩個字加埋呢就變咗 Hex Mariner 啦。而家同大家簡單咁樣介紹下兩隻錶嘅基本規格先。Tiffany 面呢一隻呢就42mm， 錶耳對錶耳嘅長度就48mm， 錶耳嘅闊度呢就22mm 嘅。而深藍面呢一隻呢就細隻啲，直徑就39mm 啦，錶耳對錶耳嘅長度呢就短啲44mm， 同埋錶耳嘅闊度呢就窄啲20mm。兩隻錶嘅厚度都係一樣13mm， 機芯呢就用咗精工嘅 NH35， 咁除咗時間之外仲有日期嘅功能嘅，同埋兩隻錶都有一個透底嘅設計。由於 Hex Mariner 呢個錶款係一隻潛水錶啦，所以隻錶係跟咗一個陶瓷圈嘅單向旋轉錶圈，同埋有200米嘅防水功能。By the way， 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手錶嘅資訊啊，或者睇埋靚相嘅話呢，可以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KCTimeshare， 支持下我呢一個頻道。咁而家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我中意 Hex Mariner 呢一個錶款先。咁第一啦，個錶面係真係幾靚嘅。特別係而家大家都知道 Tiffany Blue 呢個錶面係好 hot 啦，咁逢係有 Tiffany Blue 呢隻顏色嘅錶面呢，都基本上炒得好犀利下嘅。我自己就覺得 Revlon 出呢個價位有呢一隻 Tiffany Blue 嘅顏色呢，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同埋個錶面呢，唔係話平面咁樣嘅設計咁悶啊，咁其實係有少少 texture 喺度嘅，咁個感覺呢，就有少少似 Tissot 嘅 PRX 嗰隻 Waffle Dial。而39mm 深藍面呢一隻錶面呢，都係有少少 texture 嘅，咁有少少 3D 咁嘅感覺啦。但係呢個錶面係用咗一個比較靚身嘅設計啦，咁就同頭先 Tiffany Blue 個錶面呢就有少少唔同，因為 Tiffany Blue 嗰個呢係有少少 matte 啲嘅感覺嘅。咁當然啦，除咗呢兩個錶面之外， Revlon 喺 Hex Mariner 呢個系列入邊呢，都出咗好多唔同嘅錶面嘅選擇嘅，咁大家可以自己揀清楚自己最中意個錶款。另外，我喺片頭度有同大家提及過 Revlon 喺隻錶度加咗啲六角形嘅元素啦。咁如果大家睇下個錶面呢，你會留意到全部 markers 都係用六角形嘅設計嘅。咁呢一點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除咗個錶面靚之外呢，其實條錶帶都值得讚嘅。咁成條錶帶啦，除咗呢啲位置係用咗一個拋光嘅處理手法之外呢，成條錶帶其實都係用一個拉絲嘅處理手法，咁就好襯翻一隻工具錶嘅感覺。另外，條錶帶都用咗好多角位嘅設計啊，咁喺唔同燈光打落去呢，係會令到成條錶帶係閃閃發光咁樣嘅，咁個感覺有少少似 Tissot 嘅 PRX 啊，或者 AP 嘅 Royal Oak 咁樣嘅感覺。另外，條錶帶都跟咗一個 Quick Release 嘅 function 啊，咁大家可以唔使用工具啦，好輕而易舉咁樣拆到條錶帶出嚟，換其他錶帶上去玩。同埋 Revlon 都俾咗個 option 你去 upgrade 你個錶扣啦。咁你加多少少錢呢，其實你就會有一個類似勞力士 Glide Lock 嗰個扣，咁就可以快速微調，唔使用工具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呢個 upgrade 咧真係值得嘅。咁其實喺呢一個價位呢，有好多唔同牌子嗰啲錶帶呢，都係佢哋嘅死穴嚟嘅。咁不過啦 Revlon 喺呢一個價位呢，出咗呢一條錶帶，我自己就覺得其實真係好抵讚，值得推介。另外呢一隻錶嘅夜光其實都做得幾好㗎，咁除咗啲針啊同埋啲 markers 係有夜光物料之外呢，其實個 bezel insert 嗰啲刻度呢都係有夜光，就算連嗰個 crown 呢都係有夜光物料嘅，所以就算夜晚睇呢一隻錶呢都會覺得好有玩味。咁 Revlon 已經講明咗 Hex Mariner 呢個錶款嘅靈感係來自於 Submariner 啦，
咁如果你將兩隻手錶擺埋一齊嘅話呢，你的確可以睇到好多相似嘅地方嘅，但係隻 Hexmariner 呢都有佢自己嘅味道。首先講下兩隻錶有啲咩地方係比較相似先。咁第一啦，處理手法呢，大家都係主要用咗個拉絲嘅處理手法啦，啱晒運動錶款。而第二，兩隻錶都係有 crown guard 嘅，咁就可以保護嗰粒把的。第三，兩隻錶都係用咗個陶瓷圈嘅 bezel insert 啊，咁就可以防刮花。而第四呢，你會見到個 Reebok 嗰度呢都係有 engraving 嘅，咁勞力士就寫住勞力士同埋佢個 serial number 啦，而 Revolot 呢就寫住 Revolot 同埋 Hexmariner， 同埋兩隻手錶都有一個快調嘅功能。咁雖然 Hexmariner 呢就真係好有 Submariner 嘅 DNA 嘅，但係兩隻錶款呢其實真係好唔同下。咁我真係唔可以話 Revolot 係直接照抄勞力士嘅。咁首先啦，個機殼係完全唔同啊。咁 Submariner 就用咗個好傳統同埋好保守嘅設計啦，而隻 Hexmariner 咧就用咗好多好 angular 嘅 design 啊。咁其實好特別啊，喺其他錶款入邊呢，我係從來冇見過。同埋日期槍嘅擺位呢都有少少唔同。Submariner 嘅日期槍就喺3點鐘嘅位置啦，而 Hexmariner 咧就擺咗喺6點鐘嘅位置。咁睇落去呢，成隻錶就 balance 啲同埋對稱啲。同埋勞力士 Submariner 嘅日期槍呢，其實係跟埋個放大鏡嘅。咁呢一樣嘢呢，就 Hexmariner 就真係冇啦。另外個錶面其實都好大分別啦。勞力士嘅 Submariner 只有黑色嘅錶面啦，而 Hexmariner 呢就有好多唔同嘅錶面選擇，同埋有好多唔同 texture， 個感覺呢就 more playful 啦，同埋係特別啲。咁自從我加咗呢兩隻 Hexmariner 落去我個 collection 之後呢，我最後我都係賣咗我藍面嗰隻 Black Bay 58啦。咁點解我最後決定賣咗隻帝陀呢？個主要原因係因為如果我戴帝陀嘅話呢，我多數戴嘅原因係因為我唔想戴一隻貴錶上手啊。咁就例如我去一啲雜啲嘅地方啊，或者如果係去見工，唔想俾人哋知道我戴一隻貴錶啊，喺咁樣嘅情況下呢，我通常都會揀帝陀，唔會揀戴勞力士嘅。但係我發覺，自從我多咗呢兩隻 Hexmariner 之後呢，特別係呢隻深藍面呢隻39mm 啦，我多數都係會揀戴隻 Hexmariner多過戴我隻藍面嘅 BB58啦。咁與其有隻 BB58坐喺度唔知做乜咁樣啦，咁我就不如買咗佢算啦。我藍色呢一隻 BB58呢，就喺2020年嗰度用2760英鎊公價咁樣同 AD 買入嘅。咁我最後賣出俾二手鋪嘅價錢呢，就係賣出咗1770英鎊，所以我係蝕咗990英鎊，咁就大概係35% 左右到啦。咁啱得咁巧，我賣咗隻帝陀之後呢，我勞力士嘅 AD 就打電話俾我，同我講話有一隻薄荷綠面嘅 Datejust 36光圈板帶翻咗貨，問我有冇興趣要。咁我最後啦就決定咗買第二隻勞力士，唔買呢一隻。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我最近買咗邊隻錶嘅話呢，可以睇下呢條片，我同大家分享咗。